石藥集團1093，咁尋日咧就升咗3.919%喎。開市見到低位8.45之後，跟住就升咗上去啦。最高喺午市初段見到嘅係8.93，然後回落翻收市8.75，就比呢個嘅加權平均價嘅8.72先落係略高嘅。呢只股份嘅市波幅係37厘，恒生指數嘅倍啊。今日尋日睇下收市幾多先，係24.785厘，咁比呢個咧係多高咗半倍到啦，又唔夠1.5倍到，等於佢嘅。咁講完呢個之後咧，我哋睇個圖表啦。圖表上面，因為日線圖近期嘅走勢都係反覆向淡嘅，咁進入咗二月嘅中旬之後就跌勢轉急，咁已經係最新咧就由呢個反覆向淡嗰個起點10.1咧，已經跌到去前日嘅8.35啦。尋日叫做手機上邊8.35咧，係低過呢一個第一個跌浪嘅低位8.85。咁尋日最高啊彈過去8.93，就叫做翻翻上上邊喎。咁嚟收市位就8.75，又幾分落嚟。咁好明顯啦，呢、这個8.85係短期嘅好淡分水嶺啦。咁好易睇嘅啫，呢、这個就如果你就咁望佢跌落去咧，你話 A、B、C 咁跌完未咧？好似仲爭一個浪喎。咩叫仲爭一個浪咧？A、B 彈上嚟啦。B 應該係彈呢個啦，彈到呢度最高係9.9啦。咁啊 C 咧，似乎咧細分埋低一級嘅 A 一二三四五嘅機會大啲喎。一就係 C 中，一就係低位9.17，彈上 C 中 B 嘅高位係9.88。而家跌咗落嚟咧，呢一個8.35咧就係 C 啫，C 中三啫。咁 C 中四係點咧？咪就彈呢個跌幅啦，即係話由9.88。假設咧為 C 中三啊，8.35，彈嘅0.382啊，0.382目標咁自己計一計啊，睇下幾多，又中咗個 C 中五，先至跌完呢個 A、B、C 嘅。呢個 C 中五咧好大機會低過8.35，咁大家就唔好咁心急啊，短線投機，況且望一望啲指標，除咗 RSI 翻翻佢嘅五天平均線上面之外，其他全部都利淡嘅，表示短期形勢咧係向淡嘅。咁呢就並非短線投機嘅理想對象，並非理想對象。咁啊～如果你要畫一啲嘅阻力線咧，可以同你畫嘅嗱，可以好簡單一呢一條同呢一條拉嚟，呢度會有阻力。OK，每一日下移有阻力啦，係咪啊？每一日下移，咁或者你可以畫條平衡線、平衡通道。我譬如話就攞呢兩個低位拉啊，然後將一條平衡線推上去到呢兩個低位最高嗰點。咁呢個阻力仲會更加低嘅，咁究竟係掂咗藍色線啦，定係紅色線啦？咁大家睇住啦，或者係接近啦，或者差唔多啦啲位，咁有兩個線，兩條線俾大家參考。咁我就唔建議做短線投機啦，因為呢個直播率都非常低啊，同埋指標都唔配合嘅。睇埋個三個輔助分析指標，平均線整體分佈形勢，20天平均線仲企喺50天平均線上邊啊，不至於平均線整體形勢全部向淡。全面向淡啊，不至於。尋日嘅反彈咧就唔錯嘅，升市有陽燭，仲要成交咧係明顯增加，咁啊代表咧呢一度真係吸引咗好多買家入市博反彈嘅，就喺8.35前日啊。OBB 就差唔多啦，回升，咁呢度都係回升啦，股價回升佢都回升，都係配合嗰個股價嘅走勢。而 DMI 咧就係、目前。正 DI 係低過負 DI 嘅，好嘅就係正 DI 回升，負 DI 回降，就話上升動力增強，下跌動力減弱，咁啊嗰兩者之間嘅差距就係收窄咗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港股分析精華短片，想唔想睇足本版？即刻訂閱 Benny Leung 梁業豪 YouTube 頻道啦！每個交易日都會重播一段詳盡嘅港股市前分析，同埋一段港股即時分析嘅影片。時間是下午4:30同埋晚上8:30。如果想第一時間觀看，並且在週末同埋假期都睇到，可以幫助各位捕捉最佳進出市時機，令到投資獲利變得更加輕易的港股、外圍股市、外匯、貴金屬、
債市、樓市、加密貨幣等投資市場的專業分析，那就要訂閱我的 Patreon 頻道了，請大家多多支持。